睇相用現場解說。師傅啊，弟子想問下咧，點解唔識睇相用咧？就成唔到佛咧？你唔識睇相用，你做人都做唔到啊！大家明唔明白？你冇睇相用，你點做人？你知唔知個睇相用嗰個3個字，可以1個字就解咗睇相用呢3個字啊？走，你識唔識走啊？唔識走咪玩完啦！危險嘅地方我望，喂，走係嘛？1個字之嘛，你就已經用晒睇相用啦。哇！我望到你兩位兩夫婦後邊有一個揸住把刀向你哋斬落去啦！走，你點啊？睇到係咪睇到我個相啊？啊，你兩個係咪睇啊？啊，後邊嗰把刀就落你就用啦，係咪叫睇相用啊？點解？因為我望住你，你望唔到後邊，我睇到後邊啊，我再俾個相你，啊，走啊，係嘛？1個字啫，就代表咗睇相用啦。1即3，3即1，缺一不可啊！我高佢就嗱咪手就用啦，係咪？吓，我望到個導因嘅話就係睇嚟噶。我同佢一望到佢嘅呢個咧就圈住，係一睇我就一望到佢啊個相啦，啊跟住高呢個高又可以用啦，係嘛？任你點噏噶，睇相用用相睇用相啊，總之嚟講來講去都係用緊睇相啊用呢個名稱。有好多禪係唔使講晒噶，啊亦都唔使講啊！一講個走就已經話俾你聽，我破咗個禪啦。我望，咁就得啦，已經係嘛？再講解啲英文係咁意，我唔識嘅，你哋都識嘅應該。subject、object、verb、adjective，吓 pronoun 啊，仲有係咪 deposition，乜都出晒，都係睇相用嚟嘅。語言文字全部包晒睇相用，就喺語言。或者文字都係睇相用，你話重唔重要啊？你唔識睇相用，你做人都唔識做啊！你哋有邊個唔識用睇相用啊？個個都識睇相用，但係識啲解係唔一定識解。點解？因為呢啲嘢係佛家嘅專有嘅一個理解，係插入晒嗰啲計時炸彈喺度，你唔識善解咪爆炸。因為大家都冇用心去理解睇相用，一遇到情景就好容易作出不當嘅睇相用，惡業現前，計時炸彈立即爆炸。我再講翻上一次嘅卡通，先聽下我呢度亦都係整個嘅重點，整個嘅開始重點係154。你用咗貢高我慢心不善嘅睇相用嚟話牙刷仔，你知唔知會有果報㗎？用咗貢高我慢嘅心睇相用去責怪呢度字幕就叫臭皮仔，即係國語咧就叫做臭皮仔，廣東話咧就牙刷仔。佢用咗貢高我慢嘅心裏邊，原來係睇相用啊！而家就今日呢個主題就叫睇相用，但係主題睇相喺邊度嚟啊？喺法性而出現咗裏面啊！你哋全部眼耳鼻舌身意，全部嘅做出嚟嘅都係睇相用，係咪個個都要用眼耳鼻舌身意去做人啊？用乜嘢？用睇相用啦！嗱，呢個係唔好嘅睇相用。佢唔得善用，要善用先得啊！睇相用唔好亂咁用啊，會出事噶。再嚟嘅話，牙刷仔你要露體現出個相，牙刷仔要露體現出個相，讓大家猜一個字嘅謎語。嗱，要露體現出個相就用體相出晒嚟啦。咁牙刷仔咪露出個相啦，係嘛？咪露咗相。但係佢用個體，用個身體啊嘛，用個身體露出個相。嗱，裏邊就話俾你聽，
牙刷仔，你要露體嗱，呢啲係好細微嘅。如果你哋我哋今日唔係咁研討嘅話，你睇完之後，好似出邊嗰啲而家幾多萬人睇啊，未必明白噶。佢唔明白嘅話，係佢嘅蝕底。如果佢今日入到佛教導行精舍坐咗喺度嘅話，你哋嘅着數咩？着數明白我啲開示咯。有個師兄唔好講邊個。師傅，我又睇唔到個體，睇唔到個體係點睇到個相呢？咁我點識用啊？用晒啦，體相用，佢都唔知道自己用晒體相用，係咪？你哋個個都識用體相用，但係你用咗都唔知乜嘢叫做體相用。我諗一定有啲人都冇注意到上一次嘅卡通116頁，我哋時時刻刻都用緊體相用，連瞓着覺都離唔開體相用。瞓覺為本體，身體瞓落床為相，瞓着就係用啦。咁你哋話體相用係咪好核心呢？冇體相用做唔到人啊！冇講成佛啊！我嘅卡通裏面，例如菩薩要修成佛嘅話，都係要靠個本體現出稍為深嘅相，大家意會到咪係用咯。你成佛都要靠體相用，係嘛？因為成佛係我哋去成啊嘛。我連做人都唔知道體相用，你成咩佛啊？你有咩 call 你成佛？